大家好啊，我係 Erica。第一部想同大家分享嘅係 title 叫做女主對此感到厭煩嘅長篇小說。小說作者係佩可，佩係女字邊加一個不應該嘅不，可係行雲野可嘅可。呢部小說係以女性角色為中心，描述女角色之間互幫互助、積極向上情誼為主題嘅，冇任何戀愛劇情。第一章主要係介紹故仔嘅背景設定，暫時未入主線，保證之後嘅劇情係同主流唔係咁相似嘅。我戴翻個頭盔先，因為我對於播音啊、剪視頻啊、剪片啊都係零基礎，從頭學起嘅。設備簡陋，就得我部手機。一開始視頻可能會比較簡單，因為好忙，未有時間去揾 background music。以後可能會補翻重錄。其實我已經好多年冇講廣東話噶啦，平時講英文嘅，所以可能會有懶音，因為緊張啦，甩咳咳啊，讀錯字啊，幾個角色都係同一把聲之類嘅。如果覺得 dry 嘅話呢，可以瞓覺之前聽嚟催眠，請大家多多包涵。我都會努力精進自己嘅技巧嘅，畢竟開呢個 channel 都係因為想鍛煉一下口齒。廢話就咁多啦，以下開始正文。女主對此感到厭煩，作者佩可。第一章，莉莉絲，你就好似一條狡猾嘅蛇。中央公園嘅魔法噴泉喺空中滲落細碎嘅水滴，反射住陽光嘅水滴喺細路仔嘅嬉笑聲中落下。積水映照出浮住白雲嘅藍色天空，真係美好嘅一日啊，小姐。但係咁美好嘅一日，女僕多琳抱住心口入邊嘅嘢，睇咗一下四周圍，用緊張嘅聲問道：點解要帶呢種嘢出嚟呢？佢抱住一個對於嬌小身軀而言顯得有啲過大嘅物品。嗰樣嘢俾黑布包住，黑布嘅一角跣咗落嚟，露出裏面物品閃住金屬光澤嘅尖銳頂端。小姐，睇見嗰一抹銀光，多琳嚇到面色慘白。鎮靜啲 ，sweetheart。莉莉絲隨手將跣落嘅黑布冚翻上去。你而家嘅面色令人覺得好似我要喺中央公園做乜嘢恐怖活動，但係多琳抱緊咗心口嘅嘢，雖然將質疑嘅話語吞咗落肚，但係滿面都寫住唔通唔係咩？你帶出嚟咁危險嘅嘢，我點解要發動恐怖活動啊？莉莉絲笑道：我唔通係個癲婆咩？小女僕面上嘅驚恐並冇因為呢句話被撫平，因為呢個唔似一句玩笑。畢竟講呢句話嘅人係莉莉絲阿伯特，阿伯特公爵家嘅長女，費爾頓城出咗名嘅橫蠻女人，成個費爾頓城都知道佢嘅污名，偏執、易怒、狠毒，恃住自己係公爵嘅女，就學為所欲為嘅壞女人莉莉絲。冇一個人可以估到佢係會喺下一秒做出啲乜嘢，就好似而家咁啦，係都要喺呢個美好嘅一日帶住武器嚟到中央公園，分明就係搞事嘅前兆。小姐，多琳用懇求一樣嘅聲音講：如果你攰咗，我哋可以叫架馬車返公爵府㗎。我唔攰。莉莉絲伸出手：如果你攰嘅話呢，就將啲嘢俾我啦。咁點得㗎？你係小姐，點可以攞啲咁重嘅嘢呢？多琳搖頭。如果自己屋企嘅小姐都可以好似其他小姐一樣咁正常，佢就會可以好似其他女僕一樣，為美麗嘅公爵小姐擔起遮斷獨立嘅太陽光線。但係公爵小姐依家卻企喺烈日之下，抬頭望住廣場嘅雕像。多琳都順住佢嘅視線望向不遠處嘅雕像。
嗰個係一個10米左右嘅男性神明石雕，佢身着住堅硬嘅盔甲，雙目怒視，高舉住手中嘅寶劍，披風喺身後飛揚，全部係戰意嘅姿勢，令佢睇起身堅不可摧。多林叫出咗呢個雕像嘅名，班布爾神。費爾頓城所有人都知道呢個神嘅名，班布爾。應該講，成個科爾里奇國唔會有人唔知道呢個神嘅名。據說班布爾係世界上最原始嘅神，佢開天闢地，創造咗人類，各類神都係班布爾神嘅子孫，佢哋守護住國家，保護國民安全。一直有傳說，科爾里奇國俾班布爾神拋棄咗，所以先會有咁多魔獸同自然災害。雖然一直有傳說話班布爾神會派聖女下凡，仲會有女神轉世嚟到科爾里奇國展示神諭，但係呢啲都係傳言罷啦。為咗重新獲得班布爾神嘅寵愛，科爾里奇國到處都係班布爾神嘅雕像。費爾頓城又係科爾里奇國嘅首都，班布爾神嘅雕像更係隨處可見。多林雙手合十，對住雕像祈禱：班布爾神啊，請你保佑我今日一切順利。多林彷彿好似聽到喺旁邊嘅公爵小姐喺鼻哥傳嚟嘅嘲笑聲。小姐，多林求證咁問：今日會好平靜咁過去啊，係咪？Who knows？ 莉莉絲無情咁回答。周圍嘅一切睇落都好正常。走嚟走去賣報紙嘅小販，整理畫板嘅街頭畫家，連樹上嘅雀仔都顯得十分悠閒。但係平靜只不過係暫時嘅，今日唔會平靜咁過去。好快，公園入邊就會出現一隻紅人魔獸，之後平靜俾人打破，尖叫聲此起彼伏。準確啲嚟講，第一聲尖叫係嗰個街頭畫家可以揾到固定佢嗰嚿破舊畫架嘅石頭嘅時候出現嘅。知道呢啲並唔係因為莉莉絲擁有先知之類嘅魔法，而係佢知道呢個世界嘅本質。呢個係一個遊戲，準確啲嚟講，呢個係一隻乙女戀愛遊戲。現實世界中，莉莉絲梗係就唔係乜嘢公爵嘅女啦，佢係一個普通人，當然都唔係歐洲人。確切嚟講，莉莉絲係呢隻 game 嘅玩家，佢喺單機遊戲下載平台嘅 game ID 叫做6237486，喺 ID 就可以睇得出呢個係一個平平無奇，甚至懶得修改系統自命名嘅玩家。呢隻叫做女神錄嘅單機遊戲係佢喺遊戲平台嘅 friend 推薦嘅。呢個 friend 非常之中意乙女 game， 呢個係個神作啊！個 friend 講起呢隻 game 嘅時候，用一個眼睛閃閃發亮嘅表情，你絕對估唔到佢嘅結局噶，實在太過癮啦！你一定要玩下。所謂嘅乙女 game， 大部分都係虛擬戀愛遊戲，無論設立咗幾咁華麗嘅世界觀，最後都係要靠戀愛劇情取勝。每隻 game 都設定咗唔少靚仔有型、性格各異可以揀嘅男性角色作為玩家攻略對象，靠住文字量龐大嘅劇本同 CG 插畫，令玩家體驗面紅心跳、荷爾蒙增加嘅戀愛過程。呢種神作你至少要玩幾十次。呢個係個 friend 推薦嗰陣嘅原話，咁令佢有啲好奇。個 friend 口中講嘅神作到底係點樣嘅，所以佢就試咗下啦。呢個遊戲嘅世界觀係一個類似古代歐洲嘅幻想世界，有神有魔法有國王，
都有騎士。玩家操控嘅主角瑪利亞係平民出身，有一頭豔麗嘅金髮，識得治癒魔法，性格溫柔體貼，善解人意，就好似所有乙女 game 嘅女主一樣，非常咁善良。之後就靠住呢份善良，陰差陽錯咁識咗所有男性角色，就此展開成個遊戲故事。玩家嘅任務就係狂撳對話框，喺長對話後出現嘅選項入邊揀啱嘅選項，增加男性角色嘅好感。之所以叫女神錄，係因為隨住故事嘅發展，大家會發現瑪利亞係聖女轉世，尤其係行故事嘅官配羅納德王子嘅線路嗰陣，瑪利亞嘅身世故事會更加清晰。最後瑪利亞會喺做聖女保護國民，定係追求愛情做王子妃，即係以後嘅皇后之間猶豫掙扎。呢種掙扎令呢條線路有一種宿命感嘅凄美感。但係玩家623748根本就唔擺呢套，佢開啟咗文本 skip mode， 快進瑪利亞同王子之間甜言蜜語凄美愛情。劇情快進真係電子書一樣嘅文字 AVG game 嘅福音，跳過咗大堆嘅情話、心理描寫同外貌描寫，對理解劇情並唔會有幾大嘅問題。就算有時對發展迷惑，只要喺遊戲入邊回溯一下之前嘅對話文本就得啦。所以打女神錄嘅時候，玩家623748喺電腦上面開咗兩個窗口，一係就睇電影，一係就上網，有時仲會玩兩鋪即時戰略 game。淨係喺女神錄有選項嗰陣停一下，喐下手指撳。雖然唔係咁中意戀愛遊戲，但係玩家623748有個習慣，就係打機一定要打爆，收集全部 CG 同劇情。唔單止係遊戲 event 有劇情嘅 CG， 有劇情 CG。聽講呢個遊戲有幾十個有 CG 嘅結局，除咗嗰個角色嘅普通 happy ending、bad ending 之外，仲有黑化路線，以及主角自己嘅花式 bad ending。除此之外，仲有數之不盡未達到攻略好感條件嘅冇 CG 嘅 bad ending。但係就算有咁多嘅 ending， 呢個劇情都稱唔上係神作，甚至可以話係普通。雖然遊戲入邊糅雜咗世界各地嘅神話傳說，但都只會令佢睇起身似個文化大雜燴。game 入邊嘅某啲情節就好似係水人咁樣，再犀利嘅矛盾衝突都可以靠瑪利亞嘅善良奉獻同淚水化解。畢竟隻 game 一開始啲男主就對瑪利亞有住非比尋常嘅好感同關注，只要揀啱選項，所有嘅男主都好似俾人落咗降頭咁樣，深愛住瑪利亞，所有人都愛瑪利亞。切，36 game，玩家623748諗。不過戀愛遊戲就係咁噶啦，女主有女主光環，而且仲有聖女身份加成。可惜就起咗女神錄咁大氣嘅名，玩起身都係咁啫嘛，唉，令人失望。當將劇情所有出現嘅男性角色都攻略咗之後，玩家623748檢查咗一下遊戲相冊進度得 40%， 唔係好對路喎。為咗搜羅所有嘅 CG 同埋劇情，佢幾乎每個選項都存咗一次檔，然後從結局倒退攞劇情。根據劇情分叉點，除咗第一次嘅選項，後面每個選項都會選擇唔止一次。就算係全程 skip， 都浪費咗佢好幾日嘅閒暇時間，所以完全就唔存在漏劇情嘅事。最後佢仲係分別攻略咗4、6個主角之後嘅新一輪
完成咗新出現嘅獎勵劇情，達成咗隱藏大團圓結局，得到咗溫馨嘅遊戲 CG， 遊戲界面都換成咗新嘅背景。就算係咁，仲有 60% 嘅相冊同事件未出現，到底邊度出咗問題啊？玩家6237486疑惑咁重啟咗遊戲，新一 round 嘅遊戲又開始啦。出乎意料嘅係，今次竟然有咗主角分支選項。原本嘅主角係默認係瑪利亞，但係今次出現咗另一個主角莉莉絲。喺瑪利亞原本嘅劇情入邊，莉莉絲係一個反派角色，佢係亞伯特公爵嘅女，羅納德王子嘅婚約者，因為妒忌瑪利亞嘅人氣而逐漸扭曲，用咗唔少打詐手段設計瑪利亞。瑪利亞有唔少 bad ending 都係因為莉莉絲嘅陰謀詭計得逞，而好結局無一例外都係毀滅或者殺咗莉莉絲之後先得到嘅。如果話瑪利亞係聖女，咁莉莉絲就係十足嘅惡女，佢哋係完全對立嘅。講道理，咁樣嘅一個角色成為新一輪主角，實在好難令人接受。但係 interesting 嘅係，莉莉絲嘅劇情並唔係同瑪利亞一個起點嘅，而係喺瑪利亞嘅大團圓結局之後，喺大團圓結局入邊死咗嘅莉莉絲重生時間回溯到瑪利亞出現前嘅1個月，仲保有原本記憶嘅莉莉絲為咗生存落去做咗各種改變，洗心革面，重新做人。之後喺各線路入邊發現咗屬於聖女瑪利亞嘅各種破綻，眾多細小嘅線索連埋一齊，令莉莉絲察覺到佢嘅陰謀。原來瑪利亞根本就唔係聖女，而係靠住魔法迷惑人心嘅魔女，係同之前玩家所見到嘅大團圓結局唔同。嗰條大團圓結局嘅仲有後續。喺嗰個溫馨 CG 冇幾耐，魔女瑪利亞就要毀滅世界。於是喺新一 round 入邊，為咗拯救世界，根本就唔得人中意嘅莉莉絲需要努力攻略男主，得到佢哋嘅信任，改變命運。聖女同魔女互換咗位置，玩家需要用自己新獲得嘅角色推翻之前嘅自己。呢個劇情比之前嘅劇情仲要 interesting 得多，但係玩家6237486仲係睇住劇頭抌咗個鼠標。呢隻 game 係咪有病㗎？要達成莉莉絲路線打敗魔女瑪利亞拯救世界嘅結局，玩家就要開始重新攻略角色。今次除咗之前嘅幾個男主角之外，仲多咗瑪利亞路線入邊冇嘅莉莉絲路線特有嘅男性角色，咁意味住新一輪嘅快進同埋無窮無盡嘅選項。到此為止，再靚仔嘅男性角色，再精美嘅 CG，都唔可以掩飾玩家6237486對呢個遊戲嘅厭煩。一次又一次，乜鬼嘢垃圾 game 嚟㗎？毀我青春，頹我精神，廢我感情，耗我錢財。喺玩家6237486憤怒咁咒罵呢個遊戲嘅時候，完全冇諗到有一日自己居然會穿越到呢個遊戲，變成女主之一嘅莉莉絲，並且喺裏面死咗一次又一次。好啦，第一 part 即係 Chapter 1就到此為止啦。我好緊張啊！我重錄咗好多次。跟住咧就仲係覺得第一次俾我刪咗嘅錄得最自然，跟住後尾好似有啲即係平讀咁樣啦，因為我實在好緊張啊！希望下次我會下次努力啲嘅。多謝所有收聽嘅聽眾啦，下次再見。